大家好，我係黃獎啊！呢一集咧，終於輪到講超人之死呢個系列啦。喺1992年嘅時候咧，呢個系列可以話係風魔畫壇啦，亦都令到好多本來冇睇美國漫畫嘅人一齊都開始睇嘅。咁而呢一集點解有個盒裝住咁隆重咧？咁原來呢一本咧就係超人嘅原作者 Jerry Siegel 嘅簽名版，數量唔係好多嘅啫。咁而呢本書除咗係超人之死之外咧，亦都有一個角色就係 Doomsday。咁而呢個角色咧，亦都將會喺今集嘅超人電影裏邊出現嘅。超人之死呢個系列咧，的確係相當經典嘅。當其時咧，有好多唔同嘅預告咧，話咗俾我哋知Superman 會死啦。咁所以咧，大家當時都好留意呢件事，連啲冇睇開漫畫嘅人都走翻去買漫畫嚟睇。一開始我哋見到Superman 咧我哋冇見過佢全身咁爛身爛世咁狼狽嘅情況嘅。咁而我哋見到呢個 Doomsday 佢嘅呢個對手咧，係一個好力量型嘅對手，無論係速度啦、反應啦，好似一生出嚟咧就係為咗戰鬥而生咁樣嘅。咁話說咧，喺當其時我哋當然好想知道 Doomsday 其實點樣嚟咧，佢個來龍去脈係點樣啦。咁但係咧，其實係一路都冇講嘅。原來咧，當其時一出場咧，連續幾集咧就講有一個人喺一個荒野度出現咗，就係 Doomsday 啦。咁然之後一路係向 Metropolis 呢個地方進發，行過去，一路行一路帶嚟好多個災難，甚至咧連呢個正義聯盟聯手同佢打咧，都係阻止唔到佢嘅。咁跟住後來 Superman 同埋 Supergirl 一齊聯手，但係咧Supergirl 咧仍然係俾Doomsday 一拳就打低咗嘅。咁嚟到 Metropolis 嘅時候咧，市中心決鬥即係導致好多嘅災難啦。咁然之後咧，即係有啲機械警察諗住嚟幫手，用盡佢哋嘅科技力量咧，打落去Doomsday 度咧，Doomsday 一啲反應都冇。咁然之後佢其中一個回合咧，Doomsday 咧就將Superman 掟咗落去架直升機度。架直升機其實唔係軍用嘅，其實咧就係啲記者好想近距離去報導呢一件事。機上面嘅咧，居然係有 Lois Lane， 即係Superman 嘅女朋友啦。咁Superman 當然就第一時間救走咗 Lois Lane。咁然之後咧，呢個時候佢係同Lois Lane 道別嘅。Lois Lane 係好想叫佢不如暫避一陣，我哋諗方法再對付啦。咁但係 Superman 話已經嚟到 Metropolis 嘅市中心啦，我哋不能由得Doomsday 去繼續作惡嘅。咁所以一定係需要再去同Doomsday 迎戰嘅。咁錫埋呢一啖佢都諗住呢啖係最後一啖噶啦。咁然之後就走啦。事實上咧，我哋從來亦都冇見過Superman 個樣咁暴戾嘅，佢完全係覺得佢今次過去咧就係同對方同歸於盡。咁其實咧，我哋睇呢本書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個處理效果係好有 impact 嘅即係佢每一版都一幅大圖咁樣話俾我哋聽，其實當其時嗰件事情係幾震撼性嘅。咁好啦 ，Superman 衝到埋嚟，再同Doomsday 打。咁其實好老實講咧，仲係打拳頭交係冇得打嘅即係力量同速度都係 Doomsday 高一籌。咁而 Doomsday 係點樣嚟咧？其實咧講翻喺好耐之後咧，其實就有故事再講翻 Doomsday 嘅出處嘅。原來佢係喺基頓星史前20幾萬年前嘅時候，有一個科學家希望製造一個不斷自己可以重新改良嘅生命體，咁所以咧就做咗一啲嘅生化人啦。咁喺呢個生化人咧，仲係 infant 即係 BB 仔嘅時候咧，就掟出荒野即係佢喺荒野裏邊，如果佢遭遇到任何惡劣環境死咗，佢就攞翻嚟，再攞同樣一個生命體嘅基因，再重新再做過一個出嚟，又掟翻出去再做，不斷咁重複，令到呢個生命體咧係可以喺任何惡劣環境之下生活嘅。大啲之後咧，呢個生命體咧又會遇到一啲嘅外星怪獸，每一次俾人打死咗之後咧，佢攞翻嚟，又再利用佢嘅基因再重生咗之後咧，佢又再拎翻出去出邊，又再同嗰啲怪獸再打，咁一路咁樣進化落去嘅時候咧，令到佢基因咧就蘊藏咗一啲暴戾嘅性格，咁然之後咧就見到任何嘢都想破壞。咁嚟到地球嘅時候，佢同Superman 係有一啲宿怨咁樣嘅，咁所以佢見到 Superman 就同 Superman 死戰啦。咁好啦，見到咧 Superman 就係俾佢打低咗即係打到落去個地心嘅時候，Lois Lane 呢個時候忍唔住走出嚟，就希望可以引開呢個 Doomsday， 令到 Superman 有機會可以逃跑嘅即係當然呢個都係揾嚟搞嘅。咁好彩咧，就喺Doomsday 未反應之前咧 Superman 就喺地底跑翻出嚟。咁當然就用佢最後嘅絕招啦佢 Heat Vision 就希望可以打低佢啦。但係佢呢一招仍然係冇辦法對 Doomsday 造成任何傷害嘅。咁然之後咧就反而咧就俾 Doomsday 再反擊打低咗。咁但係咧，佢突然之間就發現咗一件事啦，就係 Doomsday 外露嗰啲咁樣嘅獠牙骨頭咧，其實咧就係佢自己本身嘅骨架增生出嚟嘅。咁所以咧，佢可能咧就可以利用到呢一點咧嚟到打擊佢嘅關節。咁喺呢件事嚟講咧，就好似有少少嘅起色。
但係到最後咧都係冇時間再去研究戰略啦。咁於是就大家就用最大嘅力量係互相攻擊對方啦嚇，即係完全係交換一招絕招，咁啊大家一人打中對方一拳，而大家咧亦都係因為呢一拳咧而打到雙方一齊同歸於盡嘅。咁我哋見到啦嚇，即係身邊仲有一啲好多嘅途人啦，同埋仲有就係有啲剩低落嚟嘅英雄啦，包括咗 Hawk and Dove 啦，即係呢個白鴿同埋紅鷹啊。咁佢哋其實都冇辦法參戰嘅，佢哋只可以喺旁邊睇嘅啫。去到呢個時候，見到咧 Doomsday 俾阿 Superman 打低咗啦 ，Superman 剩翻口氣，咁啊倒喺阿 Lois Lane 嘅懷裏邊。但係佢最後一句説話都係話，究竟佢係咪已經打低咗 Doomsday 咧？咁當阿 Lois Lane 話俾佢知係啊 Doomsday 已經死咗嘅時候，咁啊 Superman 亦都知道佢自己嘅責任已經完成咗啦，咁亦都唞埋最後一啖氣就死埋啦。咁啊呢個好悲動嘅畫面咧，喺當其時亦都真係非常之震撼所有嘅讀者嘅，即係最偉大嘅英雄到最後犧牲自己嘅性命嚟到保護 Metropolis。咁啊喺呢個古仔之後咧，就去咗另外一個系列，就叫做 World Without a Superman，即係沒有超人的世界。咁當然係有一段時間就係去顯露嗰個世界嘅其他英雄嘅反應啦，點樣悲傷法啦，都做咗幾集嘅。咁啊，跟住亦都真係出咗呢一本啦，咁就揾咗其中千幾本書出嚟，就揾阿 Jerry Siegel 去簽名啦，咁然之後就做咗呢個特別版。咁而喺呢一個系列之後咧，就進入咗另外一個世界。咁當其時咧，就有4個人出現嚇，咁大家都知道其實美國漫畫係咁嘅，每一個月咧都會出4本漫畫，而每一本漫畫都係月刊嚟嘅。咁變咗每一個月就有4集啦。咁而呢4集咧就有4個唔同嘅主角啦，4個都 claim 自己係 Superman。咁啊，第一個咧就叫做 Man of Steel 啦。咁其實一個着咗盔甲嘅黑人，有啲似 Iron Man 嘅。咁但係咧佢就係話俾佢知，佢呢副盔甲令到佢有超人嘅力量啦。咁第二個咧其實係一個生化人。咁而呢個生化人咧就係喺 Superman 嗰個北極嘅堡壘裏邊，其實咧係嗰個人工智能系統就將呢個基頓星嘅智慧教俾 Superman 嗰個咁樣嘅 AI 嚟嘅。咁而家呢一個 AI 咧就做咗個身體俾自己，咁就履行 Superman 嘅責任啦。咁佢都係想保護地球嘅，咁但係咧佢個行為咧就非常之似 Punisher 嘅，即係嗰個經常就係以暴易暴咧，好暴戾嘅一個角色。咁左下角呢個咧就係阿 Cyborg 啦。咁呢個 Cyborg 咧其實就同我哋後來識嗰個喺 Teen Titan 嗰個 Cyborg 就冇關係嘅。咁而呢個 Cyborg 咧其實係一個機械人嘅系統，就做自己扮 Superman 嘅啫。咁但係咧後來先發現呢個其實係一個 Alien 嚟嘅，咁佢就只不過係一個機械人。咁而跟住仲有咧右下角嗰個咧就叫做 Superboy 啦。咁而 Superboy 咧其實咧就係利用 Superman 嘅基因做出嚟嘅一個後生仔 Superman。咁而佢亦都冇 claim 自己係 Superman 嘅，咁佢自己話俾佢知我係一個 Superboy。咁然之後就用一啲比 Superman 渣少少嘅能力咧，一樣都係出嚟就行走江湖啦。咁呢個系列咧其實就好市場導向嘅，咁希望睇下呢4個角色究竟邊個會做得好，咁然之後就變成一個獨立嘅系列啦。咁但係後來我哋覺得一件事咧，就係呢4個角色都唔係好受歡迎。咁到最後咧，仍然都係要揾翻 Superman 咧，就翻山出嚟，再繼續做翻個故仔，延續落去嘅。